今日係我同師母嚟教會9個月中間第一次向粵語部嘅弟兄姊妹嚟證道。我本人好珍惜呢個機會，我希望今日我哋可以大家喺主嘅中間，聖靈與我哋同在，俾我哋將聖經嘅話語成為我哋嘅力量，成為我哋光照我哋一生中間行一條屬靈嘅道路。使徒行傳第7章一共有60節，我幫 Daniel 弟兄有一個默契，我講前邊，佢講後邊，但係我就講長啲，從第1節講到53節，留翻54節到60節7節俾佢講。做咩要咁安排呢？因為從第1節使徒行傳第1章，從第1節到53節，係一篇為主殉道嘅司提反所講嘅講章，係唔可以分割嘅。但係更加精彩嘅係50節之後呢，因為佢講咗呢一節嘅聖經之後，講咗呢次嘅講道之後呢，佢為主係俾人用石頭打死嘅，所以精彩嘅部分我留俾Daniel 弟兄嚟講。猶太人打死司提反呢件事呢，係我哋今日可能喺世界其他國家都仲會發生，但喺我哋好安定嘅加拿大嘅地方就可能唔會發生呢件事。但係我哋知道，教會從耶路撒冷第一間教會開始之後呢，12個使徒同埋120個弟兄姊妹，加上啲婦女起埋呢，嗰陣時就開始第一間教會。嗰間教會開始咗之後呢，神藉着彼得喺度傳福音呢，一次福音就傳福音就有3000人信主，以後有5000人信主，以後呢講信主嘅人係數唔過來啊，連好多啲祭司都順從咗主耶穌基督。所以我哋睇到呢，神係好注重教會中間人數嘅增多嘅，所以呢個時候呢，教會差唔多係正話開始冇幾耐啫，已經教會嘅人數已經係超過1萬人噶啦。喺1萬人中間呢，點樣可以嚟安排呢1萬人中間萬幾人嘅中間點樣嚟教會嘅運作呢？教會喺呢個時候呢，神就用一個方法，12個使徒中間當然唔可以照顧咁多個人啦。所以咧就神就感動佢哋咧，喺佢哋中間嗰度咧就選出7個人嚟。呢7個人咧係有恩惠、係有能力、係有屬靈嘅恩典、係有智慧嘅人咧，就出嚟管理啲飯食，就將12個使徒咧，佢哋可以專心嘅嚟傳揚福音同埋禱告。所以呢個好好安排。所以因為咁好好安排咧，聖經嗰度講咧，神就將得救嘅人數天天加給他們。所以第7章開始嘅。我哋睇到咧，教會設立嘅時候咧，最先司提反同埋其他6個執事咧，佢哋開始管嘅唔係我哋今日所講嘅執事啊，就係管理飯食嘅啫。因為嗰陣時佢哋教會中間聚會之後，可能有啲比較窮嘅，一個禮拜可能食過一餐最好嘅就喺教會食過一餐啦。所以喺嗰度食過餐咧，唔似我哋正話食都食唔飽啦，係嘛？但係佢哋咧係喺嗰度咧，嗰啲窮嘅人可以嚟到一齊幫佢食嗰班。但係咁多人嘅中間咧，7個人12個使徒梗係唔可以管理咁多人，所以就揀出呢7個人嚟咧做執事。執事嘅意思即係做僕人，佢哋管理飯食。但係咧就喺嘅時候，佢不論係管理飯食咧，我哋知道7個嘅執事中間咧有2個執事咧就係司提反咧，不但係管理飯食，佢仲係傳福音。我哋再睇落去嘅時候，第8章嘅時候，我哋睇到另外一個腓利咧，仲係甚至係將福音傳俾個埃提亞伯嘅太監，翻到將福音傳到去非洲嘅地方去。所以我睇當時嘅使徒啊，當時嘅咧選出嚟嘅執事咧，佢不但係管理飯食咧，仲係傳福音。所以到第7章咧，我哋開始嚟睇睇第7章。我唔知道嗰個有冇打出嚟㗎？第7章從第1節開始，我哋讀第7節有冇打出嚟？第7章嘅第1節開始，大祭司就說，因為佢嗰陣時司提反所講嘅咧，佢哋就講，佢哋就設下，因為司提反幫佢哋辯論嘅時候咧，佢哋辯輸咗啦。辯輸咗之後，佢就唔服氣，唔服氣就點咧？佢就設下假見證咧，嚟講呢個司提反講呢個話咧，係踐踏聖所同埋摩西嘅律法。我哋曾經聽佢哋講咧，即係講律法規咁對咁緊要嘅聖殿啊，但係咧司提反係踐踏嘅咧，所以咧佢哋就用各種嘅方法咧，就希望咧就可以嚟勝過啲司提反。所以第7章嘅第1節咧就咁講，大祭司就問佢哋司提反，呢啲事果然有麼？司提反就說：諸位父兄請聽，
當日我們的祖宗亞伯拉罕和米所波達米還未住在哈蘭的時候，榮耀的神向他顯現，就對他說：你要離開本地和親族，往我所要指示你的地方去。他就離開迦勒地的人之地，住在哈蘭。他父親死了之後，神使他從那裏搬到你們現在所住之地。喺呢個地方咧，神就沒有其他產業，連立足之地都冇俾佢，但係應許將來咧呢個此笪地俾佢咧，同佢嘅後裔咧，那時佢哋仲未有兒子。神說佢嘅後裔必寄居在外邦，去嗰度咧，要叫佢哋作奴僕咧，苦待佢哋400年咧。神講喺嗰陣時，以後嗰陣時咧，神就俾一個祝福講，將來咧你嘅子孫有好似天上嘅星星咁多，海邊嘅沙咁多。我哋睇嘅時候咧，大祭司就問司提反：到底佢哋講你嘅啱唔啱咧？話你踐踏摩西嘅律法，不但律法咧，你仲係毀壞聖殿咧，係咪有咁規條咧？但係咧，司提反唔係正面嘅回答佢，佢就講咗呢一篇嘅講章。呢篇嘅講章咧分咗4段，第一段咧就係講到亞伯拉罕，亞伯拉罕做咩從？第二咧就講到亞伯拉罕，就講到約瑟，以後再講到摩西，以後咧就最後嗰陣時就講係你班猶太人咧點樣嘅嚟殺害先知，點嚟毀謗先知，點樣嚟將主耶穌殺死咗。所以佢講4段中間咧，第一段咧佢哋可以接納嘅，第二段都可以接納，第3段都可以接納，到第4段嘅時候咧，佢哋就好嬲，就將司提反就用石頭打死佢。我哋睇最先咧，佢講嘅第一段就講亞伯拉罕。亞伯拉罕係佢哋民族嘅，可以講佢哋以色列民族嘅歷史嘅開始。喺亞伯拉罕對喺猶太人嘅中間咧，係一個好緊要嘅人物嚟嘅。佢係從一個新生嗰陣時，佢嘅名字叫做亞伯蘭。亞伯蘭嘅意思就係自己本族嘅一個細嘅一個族嘅族長。但係以後咧，因為佢嘅信心嘅緣故咧，神就叫佢改起名叫亞伯拉罕。亞伯拉罕就成為萬國之父、萬國信心之父。所以咧，猶太人咧覺得你將我哋咁緊要一個人物咧講出嚟，佢哋可以接納嘅。呢度睇到咧，佢係將亞伯拉罕嘅信心、亞伯拉罕嘅盼望。佢信心係咩？佢信心講呢個時候我差唔多100歲啦。你講我將來我個仔女會，我仔仔孫孫可以天上嘅星星咁多，海上嘅沙灘嗰度咁多沙，點樣有咁嘅情形咧？我99歲我都仲未有仔女，咁以後咧就因為信心緣故咧，去到100歲嘅時候咧，真係以撒就出世咗。呢度仲講到亞伯拉罕咧，佢有盼望啊！佢雖然喺在生嘅時候咧，神應許嘅嘢冇實現，但係咧，佢願意靠住信心咧，佢就願意睇到一個永遠家鄉去等緊佢。所以當司提反講到呢事嘅時候咧，嗰啲人講好啊，啱啊，呢啲好啱啦。我哋亞伯拉罕係我哋好尊敬嘅，你講出呢個咁我哋嘅先祖嚟講咧，佢哋真係可以接納嘅。從第8節到16節咧，佢就另外講到亞伯拉罕嘅曾孫啊，約瑟。我哋知道，我哋喺過去嘅幾個禮拜都會講到約瑟啊嘛。約瑟就係因為神與他同在，佢樣樣都順利嘅。呢個人從17歲嘅時候咧，就點樣俾佢哥哥點樣出賣咗之後，去到嗰度賣到埃及嗰度做為呢個奴隸嘅時候，但係最後嗰陣時咧，神因為與他同在，所以就凡事都順利。到最後嗰陣時咧，去到30歲嘅時候就成為埃及嘅宰相。所以佢講嘅時候咧，以色列人都係可以接納嘅。第3係講到摩西啦。我哋知道摩西嘅故事，摩西係以色列人嘅民族嘅英雄。呢個英雄咧，佢係真係為咗埃及人可以，埃及人喺嗰個埃及嗰度咧做咗400年嘅奴隸之後咧，佢可以放下一個國家嘅榮耀，因為將來佢係俾呢個法老王嘅女係收咗嚟，佢又學咗埃及嘅所有一切嘅學問啦，不但有學問有地位啦，甚至將來可以甚至係承受好高嘅職位。但係為咗自己嘅百姓咧，佢又寧願放下國家咧，放下呢個國家，佢就以他的人民咧，以佢自己以色列人咧，就一齊嚟認同佢。所以就寧願放下一個國家咧，就去到個地方咧，就將佢嘅百姓用40年嘅時間，從埃及嘅地方帶你出嚟，進入一個上帝所為佢哋準備嘅迦南之地。所以司提反講呢篇講章嘅時候啊，嗰3段咧，佢哋都可以接納。第一段咧就係亞伯拉罕呢個
佢哋歷史上認為最尊貴嘅一個歷史嘅開創者，佢哋可以接納。一講到約瑟嘅時候咧，可以成為一個宰相，又係可以接納嘅。第三段更加可以接納，就係摩西咧，係從佢哋為奴之家帶到去個迦南美地嗰度去。但係第四段就唔得啦。第四段咧，我哋從37節到53節啦，我哋睇到呢個時候咧，司提反咧就將以色列人所做嘅事啊，唔啱嘅事都講晒出嚟。最先係講摩西喺山上嘅時候，亞倫喺下邊嘅時候咧，就因為唔知道摩西會發生咩事，以為喺上面已經係俾野獸食咗或者死咗啦，所以就將所有嘅百姓嗰啲耳環啊、手嗰啲戒指啊，通通用咗個金牛犢喺度敬拜。呢個就觸犯咗摩西嘅十誡啊嘛，除我之外你冇去別啲神啊嘛。但係喺個時候咧，佢就責備佢哋，不但係責備佢哋咧，仲講你以色列人咧所做嘅嘢，通通都唔啱。所以呢個時候咧，佢哋聽咗之後咧，心中就好嬲怒，好即係好憤怒咁咧，就一齊咧就用一種私刑咧。本來佢哋猶太人喺羅馬統治之下係唔可以有死刑呢種嘅權利嘅，但係為咗要殺死呢個司提反咧，因為司提反講中佢哋嘅佢要點，就係講佢哋講你從來咧，你就係硬著頸項嘅人，不但係硬著頸項咧，你係逼迫先知嘅人，所有先知嚟到你面前，你都逼迫佢到最後嗰陣時咧，你想個義者主耶穌嚟到世上，你釘十字架，你哋釘十字架，你猶太嘅手上沾滿咗神，沾滿咗血，所以咧佢講嘅時候咧，嗰啲人就好憤怒啊，就用私刑咧，就將司提反用石頭生嚟用石頭嚟打死佢。喺呢一切嘅中間咧，我哋睇到一件事，就係一個普通嘅管理飯食嘅司提反，佢都唔係我哋今日執事教會所講嘅執事。一個普通嘅司提反淨係管理啲飯食，即係管理一啲教會中間一啲需要嘅行政嘅問題咧。但係咧，佢不但係咁樣，佢仲係一個傳福音嘅人。我哋睇到呢一件事咧，就係睇到司提反當時咧，成為作為一個平信徒咧，佢係對佢哋自己嘅歷史係非常清楚嘅。我深深相信司提反一定係對佢舊約嘅歷史咧係好熟嘅。佢對摩西五經係好熟嘅，唔係嘅話，佢就唔可以有咁系統嘅將亞伯拉罕、將約瑟、將摩西咁清楚嚟講出嚟。我哋就諗到我哋今日嘅基督徒，我哋如果係人人問到我哋得救嘅緣由，我哋可唔可以溫溫柔柔嘅將我哋所信嘅可以幫人講出嚟冇咧？司提反係好熟聖經嘅，但係我哋今日好多基督徒可能人哋問你嘅時候，你都唔知道點答。你日日過嚟，好似一個人問冇信主嘅就問一個基督徒咁：你個禮拜啲嚟禮拜堂，你係信咩㗎？我講我信我牧師所講嘅咯。咁你牧師係信咩㗎？我牧師係信聖經所講嘅啦。咁聖經係講咩啊？聖經1600幾面，邊個有時間去讀啊？所以我唔知道。我哋好多人係咁啊，我哋唔知道啊。有一次我喺我教會中間，我忽然間問一個問題咧，就得罪咗好多人啦。我講我一個基督徒咧，你唔識聖經又唔肯讀聖經，係不可原諒嘅。我講出咁嘅話，有人咁鼓掌嚇。一個基督徒你唔識聖經又唔肯讀聖經嘅話，係不可原諒嘅。但係我哋睇到司提反係可以，佢真係好熟佢哋嘅聖經，好熟佢哋嘅歷史。我講一句話嘅時候咧，忽然間散會咗之後，有一個姊妹啊，特別一個姊妹有幾個人啦，特別嘅姊妹講：牧師你咁樣去好唔公道，你咁樣講，我哋又冇機會去讀過神學院，有冇神學院讀過書？我哋點知可以知道咁多神學嘅嘢，知道聖經嘅嘢咧？我講一個基督徒，你唔懂聖經，又唔肯讀聖經，又冇意思讀聖經嘅話，係不可原諒嘅。佢講我係咪唔可以原諒咧？我講你自己喺神嘅面前嗰度講咧，我唔可以判你點樣。但係最緊要，我哋睇到司提反係一個管理飯食嘅人，佢可以將以色列嘅歷史有頭有文有路嘅，好有系統嘅講得好清楚。咁今日我哋基督徒喺個世界上咧，我哋可唔可以都咁樣人問我哋得救嘅緣由係點樣？我哋可唔可以溫溫柔柔咧，將耶穌基督嘅救恩，佢點樣為我哋死，以後點樣復活咗之後，以後佢點樣去行過神蹟，佢所行過神蹟，佢所講嘅比喻，佢所做嘅事，係咪可以好清楚嘅有系統嘅講俾人哋聽咧？到底咩係救恩咧？我哋係咪可以咁講咧？
所以喺呢度我哋睇到司提反咧，佢所講嘅嘢咧係好唔客氣嘅，指出以色列人嚟講，你哋係硬着頸項抗拒聖靈，逼迫先知，甚至係殺害嗰個嗰個義者耶穌基督嚟到個世界上，係你哋釘佢十字架嘅。所以咁講嘅時候咧，結果我哋都知道啦。結果喺從54節，我留俾第二個啦，俾 Daniel 弟兄嚟講。我哋知道佢講咗篇講章嘅之後嘅結果咧，就係俾人用石頭嚟打死啦。我哋睇到嘅時候咧，就係講司提反求死就得到死啦。佢嘅眼光超出佢嘅時間，佢嘅眼光係睇到更遠嘅地方。我哋呢度特別睇到一件好緊要嘅事咧，呢度咧就係我哋知道耶穌基督被釘死、復活、升天咗之後咧，希伯來書第8章講佢係坐在父神嘅右邊啊，坐在父神嘅右邊。喺另外一個地方都係講到主耶穌依家喺天上係坐在父神右邊。但係我哋睇到嘅聖經咧，唔係喎，忽然間主耶穌企起身，佢唔係坐住喎。你睇，我哋再睇第7章嘅耶穌到佢講完嗰度喺55節啦。但係司提反被聖靈俾人打死石頭，仲未打死之前呢，被聖靈充滿呢，定睛望天，看見神的榮耀，又看見耶穌站在神之後邊。我真係唔知道你哋讀聖經嘅時候有冇咁簡單嘅睇到呢句話。以前神咧，耶穌基督係坐在神嘅右，坐就喺嗰度嘛。但係咧，依家我哋睇到咧，司提反我死之前咧，俾人用石頭打之前咧，我哋睇到耶穌基督企起嚟喎。如果你有一日嚟到我屋企嗰陣時，你敲咗門啦，入嚟我仲係坐喺度都唔理你，會點樣咧？你梗係覺得我唔歡迎你啦。但係呢個時候咧，如果係一個朋友嚟到屋企，梗係快啲開門，快啲企起身嚟啊嘛，歡迎佢啊嘛。我哋睇到咧，呢個時候咧，神咧，司提反我被釘死嘅時候咧，耶穌基督係站喺神嘅右邊嘅咯。佢睇到天開咗，人子站在神的右邊。所以我哋睇到司提反雖然俾人打死咗，肉體生命死咗，但係咧，佢最緊要一件事咧，就係講神喺個時間中間咧，係特別嘅嚟歡迎佢去到天家嘅地方。今日我哋睇喺司提反被石頭打死呢件事嘅事上咧，我睇到一個普通嘅一個管理飯食嘅一個執事咧，好謙卑嘅去做執事嘅時候，佢雖然係有好嘅，佢有好名聲，佢滿有聖靈嘅同埋智慧，但係咧，佢都係管理飯食。但係管理飯食咧，佢幫佢傳福音都係拉上關係嘅，不但係管理飯食咧，佢有機會嘅時候，佢就係傳福音噶啦。我哋睇到呢件事咧，都係我哋每一個信徒都係應該得到鼓勵嘅，就係我哋唔係單單喺個時候，我哋喺度做嗰啲事務嘅事，佢傳福音幫我哋人都有關係嘅。我哋睇到。另外一件事就係每一樣事係太卑微嘅，喺教會中間你侍奉邊一樣事都係好尊貴嘅，為咗神所做嘅事，每一樣都係尊貴嘅。就算管理飯食，就算準備一個茶點，都係好尊貴嘅一種件事。我哋睇到呢件事呢，就係司提反有2-3件事呢，係我哋真係可以喺度學習嘅。第一件事呢，佢係好有勇氣啊，佢為咗真理係唔妥協嘅。佢為咗真理緣故，佢係唔妥協，呢種係好偉大嘅一種嘅勇氣嚟嘅。呢個勇氣就係呢種嘅品德咧，就係講你喺好大嘅壓力之中咧，你都唔改變嘅。你好大嘅壓力中間，就算有死亡會臨到你嘅時候，你仲係繼續係企起身嚟嘅。所以我哋睇到呢個司提反嗰種嘅勇氣咧，係我哋應該都係喺度學習嘅。冇咩事係太過卑微嘅。傳福音就算遇到困難嘅時候咧，去勇往直前。佢唔會話因為我去傳福音，會遇到危險嘅時候我就退縮，佢唔會退縮嘅。所以喺呢度我哋睇到第一件事就係好有勇氣。歷史上我哋喺教會上都睇到個好有勇氣嘅人就係馬丁路德啦。馬丁路德喺1517年嘅時候佢出嚟，因為睇到羅馬天主教係敗壞到不得了嘅時候咧，特別係嗰件事，佢係見呢家喺羅馬嗰度。嗰個 St. Peter's Cathedral 個最大嘅座堂咧，我哋應該你去羅馬一定都去睇過個大座堂啦，好大嘅好偉大嘅一間教會。因為喺要建呢個座堂嘅時候唔夠錢就點樣咧？嗰啲神父就出嚟賣咩咧？賣贖罪券。贖罪券佢講你只係捐錢咗之後咧，將你嘅錢放喺呢個
奉獻袋嘅時候，或者奉獻箱嘅時候，叮當響嘅時候咧，如果你已經死咗，你親友就可以到天堂去啦。係要講有煉獄啊嘛，煉獄又唔係喺地獄，又唔係天堂中，喺中間。你將你奉獻放咗落之後咧，你嘅已經離世嗰啲親人就立刻去到天堂去。馬丁路德當然唔承認咁樣啦。馬丁路德喺羅馬書嗰度去讀到講，因為人係因信稱義嘅，唔係做咩事可以得到神哋特別嘅欣賞。所以咧，佢嗰陣時咧，有一日喺1517年嘅時候，佢將羅馬天主教所有唔啱嘅嘢咧，通通95項釘喺佢自己嘅禮拜堂嘅前面嗰度。所有歐洲嘅人當佢教會都嚟睇到95條羅馬天主教唔啱嘅事，通寫晒出嚟。佢當咁樣去做咁嘅時候，你有好大嘅勇氣啦。但係咧，羅馬天主教教皇同埋當時嘅皇帝啊，德國嘅皇帝都係算天主教嘅，梗要追殺佢啦。咁有一次開會嘅時候，就叫馬丁路德嚟開會。馬丁路德知道佢哋開會嘅時候，就要一件事講：你收回你95條所有嘢，你收回。你收回咧，我就免你不死。但係馬丁路德點樣講啊？佢講，除非聖經或者係有人真係有好好嘅理由講俾我聽，我講95條有邊一條唔啱嘅咩？唔係我唔收回。咁嘅勇氣喎，喺當時咧，咁嘅勇氣係用生命嚟搏㗎喎。到馬丁路德就要臨離開世間之前咧，佢講嗰句話，佢講當時我唔知邊度嚟咁嘅勇氣啊！依家叫我咁我就唔敢啦。我哋有時都會有起上上落落嚇。因為馬丁路德改教嘅時候都遇到好多困難啊！困難時有時佢灰心啊，有時好驚啊！真係驚嘅人咩唔驚死啫？咁有一次馬丁路德翻到屋企嘅時候，敲門嘅時候，佢太太一出嚟嗰陣時，着住黑衫黑裙，帶住個黑紗。馬丁路德講：咩事啊？邊個死咗啊？佢太太點講？上帝死咗咯！上帝點會死嘅啫？上帝唔死做咩？你咁憂愁啫？你出嚟改教啊嘛！上帝唔死，上帝就係永活嘅時候，你做乜咁驚啫？所以馬丁路德有一個好好嘅太太嚟幫助佢噶。所以我哋睇到呢件事咧，司提反嗰種勇氣咧，真係以後嗰陣時，馬丁路德都會係受影響。我哋喺呢度咧，我哋睇到不但歷史上，你係睇讀呢個《使徒行傳》第3章、第4章，你睇到彼得出嚟傳福音嘅時候，嗰啲人講：你從今以後咧，你都唔可以奉主耶穌基督去出嚟傳呢個福音。佢哋點講啊？彼得點講啊？聽從人，唔聽從神，應唔應該咧？你自己去酌量下啦，好詼諧咁啊！你自己諗下啱唔啱咧？我係聽從你，唔聽從神，係啱唔啱咧？所以喺呢度咧，我哋睇到司提反呢種勇氣咧，係我哋每個基督徒都應該係有咁嘅勇氣嘅。第二點，我哋睇到司提反嘅忠心啦。司提反嘅忠心就係講，神俾你做一啲嘅事，無論係點樣卑微嘅事，管你飯食啫嘛，邊個唔識啫？可能都唔識，唔使煮啦，就分俾人嚟食啫嘛，分俾當時嗰啲喺外邦、喺外省翻嚟嘅猶太人，佢哋嗰啲寡婦啊嘛，分啲飯俾你食啫。邊個唔識咁做咧？但係佢係好卑微嘅事，佢啲係好忠心啊。神講你喺細嘅事時候忠心咧，我就交大嘅事俾你做啊嘛，係嘛？忠心，佢好忠心。就算喺傳福音中間，佢真係好忠心。我聽過一個基督徒嘅見證。佢講喺台灣，我喺台灣讀大學嗰陣時有4年喺讀大學嘅時候，有一個基督徒寫咗一篇嘅文章見證，我到幾十年我都仲記得。佢講呢一個就係一個退伍嘅軍人，退伍軍人因為蔣介石將嗰啲軍隊帶到台灣咗，台灣就有60萬嘅軍隊嗰陣時，60萬個成街人都成街你睇到軍隊係着個軍服嘅。咁退休咗之後咧，呢個軍人就咩嘢都揾唔到做。我又唔識做咩嘢，我淨係識開槍啫嘛。咁邊度揾到工？一退休嗰陣時40零歲就退休啦。嗰陣時40幾歲退休咗，揾唔到工啊！揾唔到工，點樣揾工都揾唔到。後來咧，忽然間睇到個廣告，好中意啊！呢個廣告就講一間大公司要請保安人員，要識開槍嘅，要識揸槍嘅。佢又退休嘅人就啱啦，就係我嘅工作啦嘛。我嘅工作就係識開槍，我咩都唔識嘅啫。咁你做保安人員，我去 security 我最好噶啦。咁就申請。點知去到申請嘅時候咧，30-40個人啦，通喺度應徵，淨係我請一個人啫。哎呀，我講梗死啦！有啲比我後生，有啲軍階嗰啲佢嘅官階係比我更加高嘅，我梗係唔得噶啦。但係咧，佢講既然嚟咗，我咪 interview 咪會下面咯，見下面咁咯。咁佢就喺度繼續見面咯。到最後嗰陣時，咁多人中間真係選到佢喎，選一個啫喎。
選到之後佢咪好恩嘅，喺度做保安嘛。以後嗰陣時做咗幾個月嗰陣時，佢就遇到呢個曾經 interview 佢嘅主管，就問你講：做咩咁多人中間你要揀到我咧？佢講：我揀到你係有原因嘅，因為我係選咁多人嘅中間咧，個個人入嚟嘅時候咧，我特登放條香蕉皮喺嗰度啊，個個人都睇到，但係冇人執起上嚟，就係你執起上嚟啫。你行過嚟將香蕉皮攞起嚟吊喺個字紙攞嗰度，就係因為你咁嘅動作咧。你咁忠心嘅細嘅時候，一個香蕉皮你要攞起上嚟吊喺字紙籮嗰度咧，我就用你啦。我睇到司提反係好忠心嘅，管理飯食啫嘛，管理飯食我咪管理飯食，我做咩仲要講埋咩？為咗傳福音，俾人用石頭打死啫。佢好忠心，所以喺度講一個人好忠心咧，我哋每一個人都要好忠心嘅嚟幫人哋分享主嘅信息。我哋個信仰係點樣？我哋一定要好似司提反學習佢咁樣，可以點樣喺我哋事務嘅中間，我哋更加明白聖經。因為一個人唔懂聖經又唔肯讀聖經係唔可以原諒嘅，真係唔可以原諒嘅。我哋做基督徒咁耐嘅時候，我哋係咪可以真係可以有系統嘅？我哋知道我哋信係點樣，知道點樣將我哋嘅 gospel 點樣 present 出嚟俾人哋知道咧？我哋係咪好似司提反咁樣，將猶太人嘅歷史啊？佢嘅民族英雄啊，亞伯拉罕啊、約瑟啊，仲有其他大衛啊、所羅門啊，一直到摩西啊，一直都講晒出嚟咧。我哋應該係有咁嘅忠心，因為喺大小事上忠心咧，喺大上事都係忠心。我哋要忠心以神所交本我哋做嘅事。第三件咧，我哋喺司提反嘅身上，我哋學習到咧，佢係願意付上代價嘅。傳福音係要付代價嘅，付代價。你揾到一樣更加好嘅嘢時候咧，你願意放下你嘅認為最好嘅嘢嚟一件更加好嘅嘢。我哋聖經嗰度有讀到講馬太福音嘅13章嗰度講到，佢講天國就好似一個寶貝藏喺地裏嗰度，人遇見咗知道呢個係寶貝咧，就將一切所有都賣咗嚟買呢一笪地。我哋講你啲係你啲係傻嘅，你咁多嘅錢。你做咩賣咗去買呢一笪咁爛地咧？但係你知道爛地入邊中間，如果你知道爛地中間嗰度係有寶貝嘅話咧，你就願意將你一切世上所有嘢都賣咗嚟買笪地，因為知道寶貝喺中間，係嘛？我哋睇到呢度，保羅就係咁樣咯。保羅佢本來有學問，佢就係70個公會中間嘅一個會員中間，佢又好有學問嘅。佢係喺加馬略嗰度最有名嘅一個先知中間嗰度學習嘅，佢又好有地位嘅，唔係佢點樣可以喺嗰個70公會中間可以成為一個領袖咧？但係遇到主耶穌之後咧，佢將萬事看為糞土。咁啊真係願意付代價咧，為咗更好嘅嘢，你就願意付代價啦。我以前服侍間教會中間有一個亦都係我家庭醫生，佢係醫學博士嚟嘅。醫學博士唔係淨係一個醫生，佢係醫學博士啊！醫學博士咧，但係咧，佢又好熱心傳福音，佢係成日教會嘅長老。以後嗰陣時咧，佢用10年嘅時間夜晚讀神學，到最後就讀翻一個 master degree。佢已經係神學博士啦，佢但係讀翻一個神學，佢係醫學博士，但係讀翻個神學嘅學士。佢願意咁樣啊！今日咧，佢呢個長老仲係啊，成日去到杜拜、去到中東嗰度傳福音，時常去到台灣嗰度傳福音，因為做咩咧？因為佢知道係最好嘅，咩嘢係有永久價值嘅，咩嘢係暫時嘅，分得好清楚，所以咧佢願意咁做。最近我認識一位弟兄，呢位弟兄有2個博士銜頭啊，2個博士銜頭啊，但係咧佢現在咧佢正係考慮要入神學院。哇！佢個屋企人講：你有2個博士銜頭，你賺好多錢嘅喎，好有地位嘅喎，你而家會放下呢咁樣，你要重新入神學院。你知道神學院出嚟，仲要讀咁多年，出嚟咗之後有咩好處啫？但係好多人講，我知道咩係永恆嘅，所以咧我就會做咁嘅事。咁樣我哋去為傳福音嘅事，司提反佢有勇氣，不但有勇氣啦，佢不但有勇氣，佢仲係忠心，不但係忠心咧，佢願意付出代價。一個宣教士，我去到一個蠻荒嘅地方，去食人嘅地方，好多年前嗰時有嗰啲食人嘅民族嘅時候。嗰啲人講：你去嗰度係送死嘅啫，你去嗰度送死，你啲人唔好去啦。咁宣教士點樣講咧？佢講：我未去之前已經死咗噶啦，我冇得死第2次噶啦。咁嘅一種嘅心志，真係願意付上代價嘅咁嘅心志咧。
我哋生命今日活在喺加拿大呢度，我哋唔會話遇到咁嘅事，但係呢種嘅心志係好嘅。呢種心志咧就係講我哋願意為上帝嘅事工嚟付上我哋嘅代價。有時福音係因為我哋唔肯付上代價，最唔傳出去。喺舊約聖經申命記32章第11至12節嗰度講到咧，11至12節嗰度講到嗰啲麻鷹啊，佢點樣教嗰啲細嘅鷹仔點嚟飛咧？去到將來佢嘅翅膀漸漸有嗰啲羽毛長出嚟嘅時候咧，麻鷹媽媽就將佢擔住佢就飛到最高山崖度就放低佢噶啦，放低就俾佢咁跳啊跳咁，可能跌落嚟跌死啊！但係咧，麻鷹嘅媽媽咧就會喺跌到就最危險嘅就喺下邊咧就幫佢擔翻去。呢度都係《申命記》32章11至12節，佢就講鷹係搞動嗰個窩啊，俾嚟教嗰啲細嘅鷹嚟點樣飛。我都親自睇過飛有雀仔啊，嗰啲雀仔點樣教佢哋 BB 嚟飛咧？佢差唔多會飛嘅時候，真係掉到好高嘅時候掉低佢噶啦。我哋今日係咪願意俾神嚟講？係神有時放我哋喺一個好危險嘅境地下，但係我哋係唔係願意？如果係我哋一直係守住嘅話咧，我哋福音就唔會傳出去啦。我哋第8章一陣間，我哋第二個禮拜或者第三個禮拜，我哋再講嘅時候，係從嗰個第8章開始咧。使徒行傳第8章開始就講到福音係因為逼迫者到外邊去。如果教會唔受逼迫咧，亦一直傳嚟傳去，都係傳喺耶路撒冷嘅中間。但係如果係咁嘅話，就唔可以實現主耶穌基督所講嘅大使命。你們要從耶路撒冷、猶太全地、撒瑪利亞，直到地極作我哋見證。所以神喺嘅時候咧，有時神係用一種鞭打或者係一種係趕你哋出嚟嘅，趕我哋出去，俾我哋去傳福音。福音就傳到去其他地方去嘛。今日我哋得到好大嘅從司提反嗰度睇到生命嘅見證咧，係我再講一次就係、主耶穌基督本來係坐在父神嘅右邊，坐喺嗰度嘅，但係因為司提反做啦，佢企起身嚟迎接佢啊，企起身嚟迎接佢。喺個55節嗰度，佢企起身嚟迎接佢。主耶穌話企在，因為司提反睇到天開咗，主耶穌企喺嗰度嚟迎接佢。我哋願意喺教會中間，無論點樣嘅侍奉，點樣卑微，好似司提反，我哋忠心，我哋有勇氣，不但有勇氣，我哋願意付上代價。我哋低頭嚟禱告。主啊，我哋再一次將我哋台上台下嘅人，再一次放在你嘅手中。我哋求主你幫助我哋今日可以學習司提反嗰種嘅精神，佢嘅品德，佢嗰種嘅願意付上代價，佢嘅忠心，佢嘅勇氣，以致福音可以從我哋傳到我哋嘅親戚朋友、我哋嘅鄰舍、我哋嘅同事同學，以致佢哋都有機會係傳揚福音。主啊，你今日都係對我哋說，如果我哋一個係唔懂聖經嘅人，我哋點樣可以傳揚你福音呢？如果我哋唔懂聖經，我又唔肯讀聖經嘅話，係不可原諒嘅。我哋求主你幫助我哋，用呢啲嘅話嚟勉勵我哋，俾我哋喺以後嘅日子中間，我哋更加係將你嘅福音嚟廣傳。我哋自己先充實我哋自己，將你福音係傳到我哋應該傳嘅地方去。聽我哋嘅禱告，奉靠耶穌基督嘅聖名，阿門。